所以你見到其實係可以好容易咁樣，你只要轉唔同嘅 SSID 咧，你就能夠去到唔同嘅國家，利用唔同嘅 VPN server 噶啦。Hello， 大家好，又係我阿芬。喺之前嘅 video 啦，就已經分享咗點樣做 VPN 嘅自動切換啦，即係話我只有 Netflix 啦，只有 ChatGPT 嘅流量啦，先會行條 VPN，咁啊其他都係 local breakout 走嘅。咁有朋友就 inbox 我啦，就問有冇辦法再簡單一啲，就係連接唔同嘅 WiFi 就可以去到唔同嘅 VPN、唔同嘅 country 咧。咁我就想透過今日呢段 video 咧，就分享俾大家，其實就唔難做嘅。好啦，咁啊等我嚟知少少扮代表啦。咁啊如果有啲咩講錯嘅話咧，就 please correct me 啦。咁其實喺我哋之前嘅 OpenWRT 身上啦，我相信大家都已經知道點樣去 configure 個 OpenVPN 去接落去你啲咩 ShardVPN 啊、NordVPN 或者 VPN 機啦。咁其實我哋所需要就係 create 咗條 VPN tunnel 之後咧，我哋要喺我哋嗰部機裏面咧 create 一個 interface， 或一個 virtual interface 都得㗎。咁而呢個 virtual interface 咧就要定義翻個 DHCP 啦，或者我哋叫 IP subnet。咁啊舉個例子，好似呢個例子咁樣啦。呢一條OpenVPN 係駁去日本嘅，咁我哋就要定義翻可能佢某段嘅 subnet 去日本咯。咁所以一陣間我想 demonstrate 咧就係話我哋可能有3條 VPN tunnel 嘅，分別去日本啦、去韓國啦、去 US 啦。然之後咧背後咧就有3個嘅唔同 SSID。咁你會見到即係當我設計咗嚟，我 to Japan 有條 tunnel，佢有某段 subnet 就某個 SSID。咁啊韓國啊美國都係咁樣啦。咁我手機 mobile 駁上去嘅話咧，其實就可以全自動咧，咁咧就入咗落去嗰條 tunnel 裡面。咁但係我哋有少少配置，我哋需要去做嘅。咁第一部分就係話，我哋都要教隻 OpenWRT 嗱，而家咧你就接咗落去日本啦，麻煩你同我走日本條 tunnel， 或者嗱你而家就接咗去美國啦，麻煩你入去美國嗰條 VPN。咁另外一方面，我哋要做啲咩就係 create 一條 NAT rule， 即係 outgoing 嘅 NAT。咁乜嘢 NAT 叫 Network Address Translation 啊？因為我哋要將我哋嘅內網嘅 IP 做一個改變，因為就算你駁咗條 VPN 去咗，例如 ShardVPN 啊或者 VPN 機嘅話咧，其實你用緊佢 IP address 噶嘛。咁但係我想背後都係 share 一班人用嘅，咁我哋要做一個 outgoing 嘅 NAT。咁呢一個層面咧就需要由個 firewall rule 去控制。咁唔緊要嘅，一陣間我都會分享俾大家睇。咁你會見到啊，呢一隻就係我隻小米嘅 WR30U 啦，都係百零蚊喺淘寶淘落，其實真係唔使嘥錢揾人幫你做嘅，自己 crack 咁啊，仲可以自己學得更加之多嘅嘢添。咁喺我嗰隻 WR30U 嗰隻 OpenWRT 身上啦，嗱你會見到呢個就係個 interface setting。就頭先講到啦，咁我咧就會定義咗有3個唔同嘅 LAN subnet 先。嗱咁啊分別叫 Korean LAN 即係叫韓國啦，咁啊另外一個就係 US 即係當美國嘅 LAN 啦，同埋 LAN 就本身 default 我就當日本嘅啦。咁即係我起碼我有3個嘅 LAN。咁頭先如果你有睇到我段 video 嘅話咧 ，LAN 咧其實定義咗個 DHCP 啊，即係你駁咗 WiFi 你都要 DHCP 攞 IP 噶嘛，其實就會由個 LAN interface 去控制嘅。咁所以你會見到我呢度就有3段唔同嘅 subnet 啦，分別係 192.168.39.1 就係去韓國㗎啦， 192.168.1.1 即係 default 嗰個咧我就去日本嘅。咁啊 US 咧就係 192.168.69.1，咁啊3個唔同 subnet。咁啊如果你玩嗰啲咩 ShardVPN 佢俾幾廿個嘅 location 俾你嘅，你可以塞幾廿個 subnet 嘅，係啦。咁一陣間你會見到我點樣去駁唔同嘅 SSID、唔同嘅 WiFi 就可以接入去唔同嘅地區㗎啦。咁啊接住落去下面咧就要 make sure 就係話，其實我喺我呢部機裏面咧，我已經有3條嘅 VPN tunnel 咧係 connect 咗嘅，咁啊叫012。咁所以你叫 interface， 咁我哋就搞掂咗呢一 part 啦，即係 VPN interface 啦，咁啊以及個 LAN interface 去控制 subnet 啦。然之後第二部分啦，你會見到就呢就係 create 個 SSID 啦。咁你會見到我就 create 咗3個嘅 SSID 出嚟啦，分別有 to Japan、to Korea 同埋 to US， 即係3個唔同嘅 WiFi。咁一陣間我哋就可以接落去啦。咁我簡單啲裏面嚟講，你會見到啦，每一個嘅 SSID 嘅配置嚟好似咁樣啦。我 to 韓國嘅咧就 to 韓國個 LAN 咯，因為咁樣我先可以派到粒 IP 出嚟嘅。係啦，咁即係 to US 嘅話就 to US 嘅 LAN 咯。to Japan 即係我 local 個 LAN 咯。係啦，你會見到例如好似我呢咁樣啦 ，to US。咁我 network 裏面咧，我揀翻 US LAN。係啦，咁樣咧我就可以駁上去嗰時咧，就全自動攞 IP。都係嗰句啦，我全自動攞 IP 嘅目的就係放我嚟緊或者之後要識個 PBR 話 policy based routing 嗰時用，因為我要教曉佢話嗱，你喺某段 subnet 就行某段路。如果大家所有嘅 subnet 啊 IP 撞埋一嚿嘅話咧，其實你好難分嘅。咁呢個如果有之前有睇過我 video 嘅朋友啦，都會知道呢個就係 OpenVPN 嘅 setting 啦。咁我就3個係 enable 晒嘅 ，to Japan、to Korea、to US。分別就係 tunnel 012，係對應於 VPN 嘅012，好重要啊。tunnel 0要對於 VPN 0，tunnel 1要對 VPN 1，咁就喺呢一度嘅配置。即係你見到我有 tunnel 012就 map 咗落去 VPN 012啦。咁之後我點樣咧？咁我就要睇翻我哋個 PBR setting 啦，就 policy based routing，跟住就喺呢度啦。
咁我之前嗰段 video 嘅 PBR 就係 base on 咩 OpenAI 咩 ChatGPT 就走 VPN tunnel 啊嘛。但今次我個 PBR 我點做法咧？就係話我同佢講嗱 ，Open WRT，如果你見到個 subnet 係192.168.1.0期24咧，你就同我去 VPN 零，即係走日本。如果你見到個 source subnet 咧係192.168.39.0咧，你就同我去走韓國。咁如果你同我見到係69.0嘅話咧，你就同我掉落去美國。咁就係咁樣做嘅啫。咁我相信聰明嘅觀眾都知道，即係我可以再 base on 呢樣嘢做啲 combination 啦。即係某一個 IP 去某一個地方就行某段 VPN，可以任你全自動控制嘅，咁就可以由 PBR 裡面決定。咁我又唔想咁複雜啦，我淨係想做到我個 friend 問我啫嘛。喂，我想做到唔同嘅 SSID 就駁唔同 VPN。咁當 PBR set 完咗之後咧，最尾一部分你要 set 嘅咧就係 set 條 firewall rule outgoing 嘅 NAT，都係嗰句啦。你 VPN tunnel 你駁啱咗啫，咁但係你背後有一堆機噶嘛，咁你要做一個叫 outgoing 嘅 NAT， 甚至乎你要話俾隻 OpenWRT 聽嗱 ，OpenWRT 係 WRT， 而家咧我要去美國，咁你就將我個 IP 就轉咗成為美國嘅 interface IP 出街啦。咁呢個點樣做咧？其實你就要走翻入去個 firewall 即係防火牆嘅配置裡面。咁你見到呢度有啲 setting 嗱，頭嗰兩段可能會亂啲嘅，咁我就你可以當冇睇過咁樣，因為其實我個 LAN 咧我係用咗 default 個名嚟嘅。咁當然啦，最尾嗰4行 rule 咧，咁你可以跟我嘅。如果你覺得我太過複雜嘅，有啲簡單啲嘅做法咧，我都希望你可以分享到俾其他人知啦咁樣。咁但係我嘅做法點樣咧？就首先我會 set Korean LAN， 即係韓國個 LAN 啦，即係 SSID 個 part WiFi 過嚟嘅話咧，我係容許佢去 WAN side 即係出 internet， 甚至乎走入去 VPN tunnel。然之後個 tricky 位就係下面啦，就係叫 K2 Korea。即係嗰條 VPN tunnel 咧，去 WAN 嘅話咧，就要做個 source NAT， 所以你見到我 chatbot 剔咗嘅。咁我用翻呢個概念咧，我就放喺個 US 裏面。咁啊，如果你有10條8條唔同國家嘅，有咩英美德法俄日意澳嘅，咁你咪可以 set 總共係咩啊？英美德法俄日意澳得8個啦，咁8個乘2即係16條 rule， 咁你就可以隨時去晒呢8個唔同嘅國家噶啦。好啦，咁你會見到啦，我而家就用翻我自己嘅 local 嘅 WiFi 駁入去啦。咁你見到我就呢一就係我嘅 IP 啦。咁啊用緊和記電信啦，即係香港啦。咁然之後咧，呢有幾個唔同嘅 SSID 啦。咁嚟我去日本先，咁我 connect 啦，係啦。咁啊日本啦。咁其實我哋就睇一睇個 details 啦，係啦。咁你會見到喺 details 呢度咧，你會見到就192.168.1.206啊嘛。好啦，咁你見到啦，咁佢就已經係變咗219，跟住尾數245，咁就去咗日本噶啦。好啦，然之後我又再將個 SSID 轉一轉。嗱，今次我要飛去韓國。咁啊撳叫 To Korea 啦，好啦，咁然之後我哋又再 check 我哋個 source IP 咯喎，咁 IP 你見到咧，係39呢個 subnet 嘅，咁然之後我哋喺呢個網站裏面，我哋又再 refresh 一次啦，咁你見到咧，眨下眼咧，咁啊又走咗去韓國啦，咁啊係14點，尾數係199，咁啊走咗去韓國啦，好啦，咁啊日本、韓國我哋都去完啦，我而家去咩咧？我而家去美國，好啦，咁啊你撳 US 呢個啦，咁啊 connect。咁入咗美國啦，咁我哋見到 IP 係轉咗69噶，個 subnet 係69噶嘛。咁啊，你見到呢個 IP subnet 都係69啦。好，咁啊，然之後咧，我哋又再 refresh 一次。咁你會見到啦，而家我就去咗美國啦。咁啊，38點尾數係91。咁所以你見到咧，就其實係可以好容易咁樣咧，就透過唔同嘅 SSID 嘅轉換。即係我而家我想去美國、韓國、日本咧，你就 join 唔同嘅 SSID。咁啊，有陣時可能你睇 Netflix 啊或者其他話，哇，點解好似咁慢嘅？咁其實你可以透過呢個形式咧，就去轉唔同嘅 SSID 咧，咁啊俾你可以即時去揀唔同嘅 VPN server 咯。好啦，希望你可以企到啦。原來透過 OpenWRT 咧，其實就可以好容易咁樣去幫你做到啲 VPN 嘅分流啦，或者設計唔同嘅 SSID 去唔同嘅地方啦。咁當然啦，我唔係 OpenWRT， 我亦都唔係 network 啊 WiFi 嘅專家，咁可能有啲地方講錯咗啦。咁如果你係呢方面嘅 expert，咁啊你有啲咩 information 想 share 俾大家嘅話咧，咁啊我真係好 encourage 大家就做一啲分享，因為成日都講施比受更有福。如果你能夠分享到俾人咧，係一種福氣嚟嘅。咁我哋下條短片見啦，拜拜。